漁樵問對第14篇，小人之辯。樵夫問漁夫：我想知道小人能唔能夠被徹底消滅呢？漁夫佢話：唔可以。君子因陽嘅正氣而生，小人因陰嘅偏邪而生。冇陰，陽就唔會完整；冇小人就唔會有君子。差別只係在於呢兩者喺唔同嘅時期會有興盛同埋衰落嘅變化。陽佔6分，陰就佔4分；陰佔6分，陽就只佔4分。如果陰陽相伴，咁就各佔5分。我哋由此可以知道，君子同埋小人喺世間嘅比例，硬係此消彼長嘅循環。喺太平盛世嘅時代，君子佔6分，小人只佔4分。呢個時候，小人當然就無法壓倒君子啦。相反，如果進入亂世，情況就會顛倒。理想嘅秩序係君王似一個君王，盡一個君王嘅責任；臣子似一個臣子，盡臣子嘅義務；父親似一個父親，盡父親嘅職責；兒子似一個兒子，盡兒子嘅孝道；兄長似一個兄長，盡兄長嘅情義；細佬似一個細佬，盡到細佬嘅恭敬；丈夫似一個丈夫，盡到丈夫嘅擔當；妻子似一個妻子，盡到妻子嘅賢淑。大家都各安其位，呢個就係理想嘅秩序。相反，如果君王唔似一個君王，冇盡到君主嘅責任；臣子唔似一個臣子，冇盡到臣子嘅義務；父親唔似父親，唔盡父親嘅職責；兒子唔似兒子，冇盡到兒子嘅孝道；兄長唔似兄長，冇盡到兄長嘅情義；細佬唔似細佬，冇盡到弟弟嘅恭敬；丈夫唔似丈夫，冇盡到丈夫嘅擔當；妻子唔似妻子，冇盡到妻子嘅賢淑。咁就係各自失去咗自己嘅本分。呢啲咁樣嘅變化，就係世道太平定係動亂嘅根源所在。君子往往行動多於言辭，小人往往就係講比做嘅更加多。所以天下太平嘅時候，踏實可靠重行動嘅人會多；天下混亂嘅時候，善於包裝粉飾太平嘅人反而會多起嚟。忠厚老實注重實際行動嘅人，好少會有佢哋做唔成嘅事；而善於粉飾華而不實嘅人，好少會唔敗壞事情。成事多嘅國家就會興盛，敗壞嘅事情多嘅國家就會衰亡。家庭嘅興衰亦都係因為呢個道理。嗰啲令到家庭興旺、國家興盛嘅人，同埋嗰啲令到國家滅亡、家庭衰敗嘅人，個中嘅差距係何其遙遠啊！哇！即係其實呢，唔係我想抬高自己，我真係一度懷疑呢，即係阿邵雍係咪陳老師嘅前世嚟？黐線啊！佢講嗰啲嘢，同我成個 channel 講嘅嗰啲嘢係一樣噶。即係如果能夠搭時光機翻去阿邵雍嗰個年代，真係想咀佢一啖。其中一句我成日同大家重複嘅說話呢，就係阿黃霑先生所講嘅嗰句說話：寧願為真小人爭取社會地位，都唔可以俾啲偽君子霸佔整個世界。呢一段開篇嘅時候呢，作者已經講得好清楚啦。小人係無法被消滅嘅，因為陰陽共生，無陰不成陽。所以個重點並唔係咧，我哋要鏟除小人，而係我哋要保持咧呢個比例上嘅平衡。我哋要令到君子得勢，小人唔能夠永遠企喺你頭上面屙屎。而黃霑先生嘅嗰句說話，其實咧諷刺味十足嘅。佢唔係去讚個小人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佢真係想表達嘅係佢對偽君子嘅反感啊！即係佢話偽君子仲衰過咧嗰啲冠冕堂皇嘅小人啊！你明刀明槍真係好過你咧陰險啦，係咪啊？遠遠不及陰險狡詐嘅破壞力咁大。如果呢個世界佢唔可以淨係得君子存在，咁我哋不如就俾個機會嗰啲真小人啦，係咪啊？都好過你將啲機會去俾嗰啲假正經虛有其表嘅人，俾佢哋壓住個屎坑唔屙屎，一腳就伸走佢哋，係咪啊？真係大快人心。最危險嘅唔係小人啊，係嗰啲將自己扮成係君子嘅小人啊。用馬基維利嘅價值觀去睇，亦都係一樣嘅。真小人係咩啊？就係嗰啲透明嘅
自利者，你知道佢貪，你知道佢想要乜，你知道佢嘅需求係乜嘢，咁你好容易防範到佢啫，係嘛？你亦都可以唔同佢交往。即係最得人驚嘅係偽君子，佢用道德嚟去包裝自己，但係實際上佢係一個自私自利嘅人。呢一種人係最難防範嘅，因為佢哋擅長披住善良嘅外衣去做自私自利嘅事。小人之辯呢一篇咧，佢提醒我哋呢個社會冇可能只係得好人噶，善同埋惡佢本身就係陰陽共生嘅嘢。任何嘅組織、任何嘅社會、任何嘅時代，都必定會有逐利同埋投機嘅人。問題唔係點樣去對呢啲人咧趕盡殺絕，而係我哋點樣去調整我哋嘅架構，去令到嗰啲君子，即係務實有德行、做實事嘅人，佢能夠成為多數，唔好俾啲小人得勢。小人同埋君子就好似沙甸魚同埋鯰魚一樣啫嘛。你唔放條鯰魚，亦即係沙甸魚嘅天敵喺啲沙甸魚嗰度，咁佢啲沙甸魚會死噶。冇小人喺度，啲君子就唔可以去批判佢哋噶啦。佢就唔能夠成為君子噶啦，所以其實我哋真係要多謝啲小人，唔好再去鵝頸橋度叫啲小人婆打佢哋啦。其實冇佢哋啊，點有我哋呢？係咪啊？且行且珍惜啦，珍惜身邊嘅小人啦，係消滅晒佢哋，咁你就唔再係君子啦。呢一段文字咧，真係可以證明作者咧看透世情，乜嘢係亂世，乜嘢係盛世，我哋都能夠通過觀察君子同埋小人嘅比例嚟去判斷到。成個朝廷都係小人嚟嘅，即係等滅國啦，係咪啊？成個朝廷大部分都係君子嚟嘅，咁即係呢個朝廷如日中天啦，咁你就可以為官啦。呢一段說話其實亦都涉及到政治學嘅道理嘅，法律同埋政治，你唔能夠妄圖一勞永逸咁去消除晒所有嘅投機分子或者係壞人。我哋建立一個制度嘅目的係要令到個機制咧透明化、有制衡，建立到一個良好嘅懲罰機制，咁樣先至能夠確保君子永遠能夠佔到6分，小人只係能夠佔到4分。甚至乎你屋企嘅家族生意，你間公司都係嘅。判斷一間公司係咪一間好嘅公司，睇下你身邊究竟有幾多小人同埋幾多君子喺度就得噶啦。如果你成間公司都係擦鞋仔，都係嗰啲善於包裝嘅投機分子，而且全部佔據高位，咁呢間公司一定唔係啲咩好嘢嚟嘅。如果你發現自己間公司變成咁啦，你就要諗定退出機制啦。或者如果你唔想離開，咁你就要做一隻變色龍啦。又甚至乎呢一個如果係你嘅家族企業嚟嘅，你見到你成間公司烏煙瘴氣，全部都係裙帶關係，咁個價好啲啊，賣 Q 咗佢算數啦，費事死喺自己手上啦，係咪啊？同樣地放喺個人嘅自省亦都係一樣嘅。時代就如同我哋嘅父母一樣，你冇得自己揀嘅。當你身處嘅時代或者係環境係鼓勵短期利益嘅時候，係中意講大話嘅時候，係中意擦鞋嘅時候，你改變唔到，但係你要心水清，你要知道呢個時候係小人得勢嘅時代。如果你想保持自己清明嘅內心，咁你就唔能夠被呢個潮流牽住鼻子走，而係要守住自己內心入面嘅節操，行勝於言，唔係應該係咁樣咩？好啦，又一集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